今集咧，我哋嘅題目咧就係叫做糖尿控制 ABC。究竟 ABC 係咩嚟嘅咧？咁咧就講到咧糖尿嘅控制啦，係咪只係食藥啊，或者戒口就得咧？又或者咧係咪只係控制血糖就夠咧？咁當然梗係唔係啦。嗱，如果你屋企人咧有糖尿病，或者你自己係有糖尿病，或者你嘅旁邊嘅人有糖尿病，你都唔好走開啦。再呢一陣啦嚇，咁大家都用開 YouTube 啦，咁我相信你都知道咧，撳訂閱係唔使錢嘅，撳完訂閱咧就會有一個鐘仔出現，撳埋佢，咁你就知道我哋幾時出新片。由於我哋嘅內容咧主要都係醫學為主啦，咁如果大家覺得深嘅話咧，不妨睇多幾次。如果都唔明咧，記住問你嘅家庭醫生好噃。多謝，歡迎大家嚟到糖尿病2.0之糖尿控制 ABC。咁喺未介紹咧咩叫 ABC 之前咧，就回答咗一啲嘅朋友問我先啦。咁你問我咧點解叫做糖尿病2.0？咁皆因咧10年之前咧，小弟咧都拍咗一個嘅糖尿病系列，咁叫做1.0。10年之後，而家咪叫2.0咯。好啦，講開糖尿控制 ABC 咧，其實我哋想控制咧就係唔單止糖尿病，而且糖尿病嘅併發症。咁咧喺度我賣下關子先 ，ABC 係啲咩咧？陣間自講。咁我首先咧想介紹3個嘅醫學文獻，而呢3個醫學文獻咧對我哋咧決定咧糖尿控制 ABC 係十分之重要嘅。第一個文獻咧就叫做 DCCT， 咁佢咧就嚟自美國同埋加拿大嘅醫學文獻嚟嘅，咁佢十分之有地標性，地位都好高㗎。咁咧喺1983年至到1993年，佢用咗10年嘅時間完成咗呢個名為糖尿控制與併發症試驗。咁咧個名咧就叫 Diabetes Control and Complications Trial， 簡稱 DCCT。咁 DCCT 咧佢展示咗咧原來持久嘅血糖正常化咧係可以減低微絲血管嘅併發症㗎。咁樣可能你聽到咧嘅話咧，你一頭霧水微絲血管千祈唔好睇少啊！原來微絲血管嘅併發症咧就引致好多糖尿病嘅人咧嘅所謂糖尿上眼啦，因為視網膜嘅病變咧就係呢一方面嘅血管嚟嘅。咁另外咧就係腎病啦，糖尿病咧有好多人有腎衰竭嘅喎，咁其實個原因都係同微絲血管嘅病變一樣嘅喎，所以呢個 DCCT 咧係對呢個預防糖尿病嘅併發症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亮點嚟嘅。咁咧我哋睇翻咧，原來篤手指咧只不過咧係反映短期嘅血糖含量，咁反而咧有一個新嘅字咧叫做糖化血紅素 A1C。咁可以講俾你聽，佢個持久嘅血糖控制。喺稍後嘅時候咧，我哋會詳細講講咩叫 A1C 嘅。病向淺中醫，惡化後悔遲。有病就記得早啲睇你嘅家庭醫生啦。咁第二個嘅文獻咧就叫做 UKPDS， 咁佢係嚟自英國㗎。喺1997年至2007年咧，佢用咗10年好長嘅時間啦嚇，咁完成咗一個名為英國糖尿病前瞻性研究，咁咧英文叫做 UK Prospective Diabetic Study， 咁簡稱 UKPDS。咁呢個嘅研究咧，佢顯示咗咧糖尿病嘅併發症當中咧，大血管嘅疾病咧，我哋固之然要控制個血糖啦，原來咧血壓嘅控制似乎更加重要啊！咁所以咧，咁呢個 UKPDS 嘅 study 咧，就講俾大家聽咧，如果糖尿病嚟講咧，我哋要預防大血管嘅疾病嘅話咧，我哋必須要正常化呢個血壓嘅。呢方面咧，血壓正常咧係不可或缺嘅。第3份嘅文獻咧，就叫 ANZAC， 咁嚟自美國嘅國家膽固醇教育計劃，咁個簡稱咧叫 ANZAC。National Cholesterol Education Program。咁正因為咧好多文獻顯示咧，糖尿病嘅病患者咧，佢患呢個心臟梗塞咧，係比嗰啲冇糖尿病嘅人咧高出2至4倍㗎。咁所以呢個計劃咧就終於決定咧，就將糖尿病嘅病人咧視作患心肌梗塞咁樣處理，所以個個都要控制膽固醇啦。所以膽固醇正常化咧，
顯示出嚟咧，原來咧去幫助糖尿病嘅病人咧，去消除有併發症嘅機會咧，係不可或缺、不可缺少嘅。健康新心社，智慧多一些。因應呢3個嘅文獻，有3種嘅亮點俾我哋睇到咧。原來我哋要明白到咧，幫助糖尿病病人咧，一方面我哋要控制血糖，另一方面咧我哋要預防糖尿病嘅併發症。就算呢個病人咧係冇高血壓啦，就算係冇高膽固醇，我哋都需要監察佢嘅血壓同埋膽固醇嘅水平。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就叫做糖尿控制 ABC。A 咧就嚟自 A1C， 即是糖化血紅素嘅簡稱。B for blood pressure， 即係血壓啦。C for cholesterol， 咁即係呢個嘅膽固醇啦。咁回應咗我哋呢3個嘅 study， 呢3個文獻嘅重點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健康新心社咧，單純目的咧係做健康教育。我哋希望就係提供貼地嘅普通科、老人科嘅資訊俾大家。不過咧，我哋係唔會作出任何醫學評估啦、建議啦、治療俾個別嘅讀者觀眾嘅。關於大家個別嘅身體嘅狀況咧，我哋建議大家請教返你自己嘅家庭醫生。多謝。